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平安，咁咧已經踏入冬天啦，係咪啊？準備係嘛？即係今日嘅氣温咧，咦有冇聲㗎？其實我唔係好聽到，有冇聲啊？係啦，係啦，咁已經踏入咗冬天啦，咁盼望咧我哋都好好保暖啦，亦都即係因着我哋喺神家嘅裏面咧，我哋都能夠可以咧將温暖透過一陣間你嘅微笑，好唔好啊？同你周邊嘅人咧，俾個微笑，俾個温暖佢，讓佢咧都感受到咧神家裏面嗰種嘅温暖，好唔好啊？我哋都俾錢嚟到去問安啊，歡迎啊係啦。咁咧今日都好開心，有一個嘅即係香港嚟嘅家庭啦，以前我服侍嘅教會啦，阿 Norman 佢哋一家咧都喺我哋當中喎，我哋都歡迎你哋，歡迎係啦。咁咧，在座可能都有一啲啱啱嚟到我哋教會嘅弟兄姊妹朋友啦，都可以咧善用我哋嘅面書啦、手機程式啦，可以更加認識我哋，亦都我哋喺個手機程式嘅裏面咧都有好多嘅牧養嘅資訊啦嚇。今個星期咧，我哋除咗有心薇姐佢嘅分享啦，關於創意同埋罐頭。即係喺當中俾到我哋一啲乜嘢嘅思想咧嚇，亦都透過Pastor Daniel 嗰個嘅靈悅默想啦，同埋Pastor Leo 佢嘅即係牧者心聲啦嚇，都係幫助我哋咧能夠更加從唔同嘅角度啦嚇，可以更加咧去認識神。咁啦，繼續紀念Pastor Ada 嚇佢嘅安息年假咧，好快就完㗎啦，安息年假 OK， 好快就完㗎啦咁我哋咧都繼續嘅嚟到去守望佢啦，讓佢喺呢一個嘅整個40日嘅 retreat 嘅裏面咧，都係好深嘅與神相遇，亦都期盼佢翻嚟嘅時候咧，同我哋咧去分享咁樣。咁咧下個星期日，哇 good news！因為我哋可以瞓多1個鐘頭 ，OK 係啦，因為咧我哋進入咧冬令嘅時間啦 ，OK 咁所以下個星期咧記得你臨瞓前啦，基本上而家我哋都好方便啦除咗屋企嗰啲掛牆嘅鐘你要校之外咧，其實你嘅手機會自動幫你 tune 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請緊記下個星期日咧，我哋會遲1個鐘咧先至開始我哋嘅崇拜，即係唔係遲11點半啦，唔係12點半啦，而係咧即係嗰個嘅標準時間，大家跟翻咧即係就可以㗎啦。咁嚟緊下個星期5咧，就係我哋有一個 Hallelujah Night 係啦。咁好多謝大家已經即係擺上嘅糖果啦如果你仍然都仲有咧 welcome 你繼續即係拎嚟嘅因為咧喺當晚嘅裏面咧，啱啱星期5晚咧 Spark 咧就好努力咧嚟到去籌備咧星期5晚嘅活動啦、聚會啦咁所以咧即係除咗當中唔同嘅家庭，我知道已經你哋會帶你哋嘅小朋友翻嚟啦一齊去 enjoy。當晚嘅裏面啦咁盼望我哋都能夠去邀請我哋嘅鄰舍啦、朋友啦都能夠喺呢一個嘅Hallelujah Night 嘅裏面咧，更體會更深嘅認識咧神佢自己嘅。咁上個星期都講咗啦，我哋嗰個嘅新嘅組織架構啦同埋教會嘅章程嘅修訂咧就會延期啦咁我哋就會係喺11月18號同埋20號呢個諮詢會咧就會喺晚上喺 Zoom 嘅裏面咧嚟到去舉行嘅。咁請大家咧可以即係喺10月2號之前啦，喺出面嘅 counter 啦，或者透過手機程式咧嚟到去報名啦以至到我哋能夠掌握到初步嘅人數啦咁如果你仍然有啲乜嘢嘅提問，可以預先send 咗俾我哋先咁特別係阿 Maggie 執事啦咁等佢咧都可以能夠喺到時咧能夠按住大家嘅提問啦嚟到去逐一嘅回應。咁另外咧就再提一次啦，11月9號即係個 week 咧，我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聚會啦咁我哋嘅崇拜咧就會由星期日移師到去星期六早上嘅幾多點話？11點嚟到舉行嘅咁請大家咧留意啦。咁當日咧就我哋好開心啦，請到張瑪麗姊妹啦嚟到喺當中同我哋去分享啦。亦都喺當日嘅崇拜都係會同平時有啲唔同嘅咁我哋又會有培靈啦，又會有音樂啦，又會有祈禱啦咁樣一個咧係好特別嘅崇拜嘅裏面，我哋一齊咧嚟去到去敬拜神，亦都讓神咧透過即係張瑪麗姊妹啦講豐盛嘅使命人生。點樣能夠喺我哋嘅生命裏頭咧，同樣嚟到去經歷咧咁當日嘅兒童主日學咧，亦都係會喺11點鐘咧嚟到舉行嘅星期六。咁請大家留意，而英語堂咧就會如常咁樣喺星期日，不過咧會早半個鐘頭11點鐘咧嚟到舉行嘅。咁就成人主日學啦，同埋 Sunday Kids Club 咧嗰週咧就會暫停一次嘅。咁頭先都講咗啦咁張瑪麗姊妹除咗喺星期六嗰個崇拜會有分享之外咧，另外佢會有2個嘅
講座咧，都好鼓勵大家嚟到去踴躍嘅報名啊！暫時我知道大家可能未有時間啦咁樣嚇，因為呢一個靚足一世就會喺星期日即係嗰個嘅 banquet 之前咧即係嚟到舉行嘅。咁歡迎大家，即係如果你已經邀請咗一啲嘅親朋戚友啦，甚或你自己都好想嚟到參與嘅話咧，請你記得報名。咁跟住嗰週咧，就會喺星期三晚咧，喺教會嘅裏面咧，我哋亦都會有一個嘅家庭和諧關係同埋健康生活智慧嘅。咁請大家咧都繼續嚟到去邀請咧，即係唔同嘅親朋戚友啦，或者同事嚟到去參與。咁跟住落嚟咧，我就想請Pastor Karen 啦特別咧嚟到去講下咧嚟緊11月7號呢一個嘅聚會。唔該 Pastor Karen。弟兄姊妹好啊！話呢一場聚會咧，即係講下咧，殺到嚟啦！原來唔夠2個星期啫。我而家嘅心情咧又興奮啦，又戰驚，因為身為都羅社一位成員咧，40週年對我嚟講咧係一個好重要嘅里程碑啊！因為人生都唔係好多個40年，係咪啊？咁咧，但係又係適逢咧係恩泉咧又慶祝呢個嘅我哋建堂動土同時舉行一場大型嘅外展活動嚟嘅，所以咧我希望咧弟兄姊妹咧，你當晚咧唔單止自己嚟到當中，亦都盡量嘅嚟帶你啲未信主嘅親朋戚友嚟到當中，因為呢個係神俾我呢個好好嘅福音嘅契機嚟嘅。咁你唔好擔心，你望喺呢度啲位唔擔心死啦。喂，唔係坐得好多其他嘅人添係嘛？如果外來嘅，你唔好擔心啊，因為教會咧已經請咗一個專業嘅影音團隊咧，為我哋去預備當晚嘅影音設施嘅。如果呢一度坐滿咗咧，喺個 gym 嗰度咧佢哋有好好嘅音響設備，所以就算呢度坐滿，去到嗰度開放嘅 gym 開放，喺嗰度聽同埋睇咧都係一清二楚嘅。所以我希望，如果你帶唔到朋友嚟咧，但係你好想參加你聚會，當然我歡迎你參加你聚會。你可以咧先讓呢度嘅位咧，俾嗰啲其他嘅有未信主嘅朋友嘅帶嚟嘅弟兄姊妹坐陪佢哋朋友。咁你自己可以去個 gym 嗰度去個 gym 嗰度去一齊嚟到去欣賞當晚嘅節目，亦都係為嗰個嘅佈道會嚟祈禱咁咧大家都知道啦當晚我哋有特別嘅嘉賓，有2位特別嘅嘉賓，其中一位咧就係劉廣元弟兄，咁佢係香港Eternity 呢個嘅福音嘅組合嘅創辦人，佢自己亦都係一個好有經驗、相當有經驗、好愛主嘅一個嘅呢個嘅影音嘅唱作人嚟嘅。嗱，以下一個片段咧就係佢同我哋講嘅心聲幾句嘅説話，大家聽下咯。各位弟兄姊妹，你哋好啊！我同陳子瑩咧11月7號會出席大家嘅音樂佈道會喎，希望大家能夠同心禱告啦，亦都全力以赴咧帶更多嘅未信嘅朋友嚟到當中，一齊去經歷神嘅愛，好嘛？一齊努力，加油加油！好啦，大家知道啦，另外一位我哋嘅特別嘉賓咧就係陳子瑩啦。咁咧未得住啊？因為咧如果你有睇過，唔知在座有冇人睇喺 YouTube 香港嘅中年好聲音有冇人睇啊？佢係中年好聲音3嘅一個 finalist 其中嘅得獎者，佢攞到第7名嘅。咁咧，佢係一個好愛主嘅基督徒嚟嘅。即係當然啦，佢經歷咗好多艱難嘅時刻參與呢個比賽。但係咧，大家咧可以點解去了解呢個姊妹多啲咧？可以喺手機程式度睇到有一個咧佢嘅訪問佢嘅訪問即係佢點樣嘅喺呢個整成年嘅比賽過程，佢嘅心路歷程佢就係一路就跟隨主嘅帶領，好愛主，希望多為主去發光。咁以下咧亦都係佢錄咗一個視頻咧，同我哋講幾句説話嘅，大家睇下。Hello，我係
陳子瑩啊！大家記得嚟出席11月7號嘅 Donos 40週年感恩音樂報道會啦喎！咁咧記得帶多啲未信主嘅親友嚟參加啦。當日咧我哋會同大家唱好多歌啦，咁咧又會分享我哋嘅生命見證啦。希望會見到你啦，到時見啦，拜拜！哇！你知唔知啊？佢哋兩位啊，其實係啱啱喺美國做完巡迴報導，翻到香港，佢哋時差都未倒好啊，仲係暈陀陀咁樣嚟同我哋。係琴晚特登係即刻錄咗幾句説話嚟同我哋講嘅。Hello， 我係陳子瑩啊，大家40章。係咯，咁咧我哋咧就一齊去將呢場報道會做好，作為一個嘅感恩嘅祭獻俾我哋嘅神，好嗎？大家答應我啊！你盡量邀請微信主嘅朋友嚟啊！你自己亦都嚟啊，好唔好啊？你請唔到人唔緊要，你自己亦都嚟啊！咁然之後你嚟喺坐喺當中嘅時候，你為到台上所發生嘅事情、所分享嘅歌、所講嘅福音信息、所講嘅見證，你一路嚟到祈禱，為在座嗰啲未信主嘅朋友嚟祈禱，好嗎？